常早餐約卡與你閒話家常。呢個咧唔係烹飪節目，只不過咧係透過分享早餐嘅食物啦，咁同大家閒話家常一番嘅。等關心我嘅都知多啲我嘅近況啦。大家聽我背景都知，今日係一個好特別嘅日子啦。咁我話來不來都想邀請啲嘅嘉賓出席呢個嘅短片，介紹下佢先。Hello， 咁各位大家早晨，大家好。今日好開心咧，我哋請到阿啟源咧，同我哋一齊食早餐，咁啊好開心，好榮幸。其實係我嘅福氣啊，可以食到香牧師同埋香師母用心預備嘅早餐。咁睇下有啲乜嘢早餐先。咁呢杯係你嘅嗱，自己落好冇？自己落，自己落。咁點解係先自己落係啦，你分埋自己個碗出嚟啦。呢個通粉有咩咁特別你要推介咧？好，呢個咧係呢個通粉咧就其實就好普通嘅啫。咁平時我哋咧中學咧有陣時去食早餐啊，食一個番茄肉碎通粉，咁咧就不過好懷念呢一種咁嘅感覺，即係讀書嘅時候。好啊，暫時出把聲唔出個樣，依家先出樣啊！佢先就係真正煮嗰個，佢先係幕後家師師煮。沙律係香山煮嘅，我淨係識細細切切嘅啫，其他我唔識噶啦。啊，真係都好犀利啊！咁講翻呢個係有啲香味係點解有啲香味？係你落咗咩啊？蝦味同埋煮，哇！你好嘢喎！就係 make a difference 呢就係唔係就咁樣一個嘅通粉一個好犀利喎！你都食到。佢琴晚走去浸咗，今朝再炒咗，跟住再落。係。所以大家話我幾幸福啦。通常都冇啲咁嘅不足之下，登門要咁厚面皮，要人哋整埋嘢食，又整到咁好，仲要前一晚已經開始周章，係好開心一齊咁樣分享。我相信你只係第一次咁樣接待一個咁早嚟嘅人食早餐係嘛？係啊，係啊，真係呢個第一次，未試過。講翻個通粉，有香啦，有色啦，又有循環。睇翻聖經咧咁巧啦，睇乜羊福音咧？原來耶穌復活之後，即係着嗰張啊，廿一張。耶穌復活之後，同門徒做一件事情，就係我哋今朝做食早餐，食早餐，因為我個人為食啊嘛，所以真嘅，係有一個有利條件就係成個抗癌過程咧，唔好俾自己呢樣就唔食，嗰樣又唔食，即係只要健康衞生，咁咪盡量食咗先。咁就跟住再貪心啲啊，嗰啲顏色要香味，逼自己咁樣。咁之後通粉唔係普通通粉喎，係啊，咁就又攞我又都未試過喎，所以你好冒險。又係白老鼠，唔係好食喎呢隻，呢隻叫咩啊？佢都點解嘅喂？扭又唔係扭喎，呢個通粉。呢隻咩？我見到個樣幾好。咩通粉？真係唔食。係咯。咁呢個嘅三文魚咧就係我太太預備嘅。哇！咁樣已經哇，即係真係犀利，一早已經預備晒，係啊。真係你試下鹹鹹冇得頂啊！咁啊，試下先。係啊。唔好客氣啦，我哋頭先嗰個通粉有情感元素啦。咁呢個咧三文魚有啲乜嘢令到你覺得啊？今朝頭早整三文魚好，今朝點解整三文魚咧？佢先係大師傅。啊呀！同埋驚整唔切啊嘛，焗最好啊！呢個係穩陣啊易於處理啊。但係要問早餐你哋最喜歡係食咩咧？咁你講，如果你自己咁食乜嘢？手雞蛋。哇呀！搭佢，跟住就食嗰啲。或者燒魚啦。係啊。或者牛油果啦。牛油果好喎。但係邪惡嘅時候可能麥當勞啦。趕時間嘅就麥當勞。正常啊，值得推介啊！呢個焗三文魚，好嘢。希望多啲弟兄姊妹、多啲朋友可以試下。好，咁我嚟介紹下先啦，好嘛？好，呢個沙律咧就係一個新鮮沙律嚟嘅，咁咧就係用蘋果啦、粟米啦，咁有牛油果啦，同埋新鮮雞蛋，咁就係今朝早先至即係處理嘅，我自己做細細切切嘅啫，跟住就撈埋佢。呢一個份量真係我唔係誇張，10個人食都夠㗎，真㗎。係啊，
呢個係咩咧？得唔得咧？其實琴晚就哦，唔知得唔得㗎？係啊，嗯，你唔係做呢個牧羊人，唔係一個牧師，唔係一個牧者，你估你會係乜嘢工作？我嗱而家係做估我會做社工。哦，我估，因為我會覺得我都想做一啲對文件我唔係強項，對人可能會好少少，同埋我都想做一啲可以似乎對人有啲意義，即係有益處啦。應該唔好講意義啊，有益處嘅，即係可以幫到人嘅嗰啲，特別係一啲有需要嘅人。應該係自細有個咁嘅念頭，又唔知道係啊。咁會唔會同性格有關？可能係，可能係。譬如呢幾年你係，即係都會再去進修，再讀一個關於演藝嘅學位喎。咁所以我就諗，係咩促使你好有興趣知道？係咩促使你去即係咁有興趣？係咩吸引你去讀？我一講都講3個鐘嘅喎，15分鐘，3分鐘，1-2分鐘講完㗎。演戲係一個分享嘅，即係因為好多人身邊都講，戲劇係扮嘢啫咁，我唔止一次聽到嘅。不過我唔係咁認同嘅，就係一個生命嘅分享。每一個導演、每一個演員，佢哋透過一啲叫2次、3次、4次創作，佢都係想喺個舞台上話俾你聽一件事、一個訊息。咁不過用咗不同嘅方法啫。咁或者用一個叫我嘅戲劇手法，或者劇場效果。咁令你嘅感覺會深啲啦，或者會帶走啲真摯嘅分享。你想去觸動到、接觸到佢哋嘅生命，透過你嘅分享嘅故事或者信息。專研究劇場咧，咁我覺得呢個係一來係一個願望啦，年青人嘅時候嘅願望啦。咁啊，可以專注去睇。認識翻呢個戲劇世界，我覺得而家先完咗個夢先。呢段一定要錄，跟住落嚟嗰段一定要錄。我要代咧，我一個嘅親戚咧，同你講聲多謝嘅，因為咧我嘅親戚咧就即係佢爸爸係都係有癌症病患者，咁佢唔識你嘅，咁我記得之前佢應該託我太太去請教過你一啲嘢嘅點樣嘅，佢就知道我哋有機會咁樣同你見面，咁佢就千叮萬囑，一定要同你講聲多謝你，即係好得幫助，同埋即係一路同佢同行，即係我最終都係想幫到人，即係個事實。希望用任何方法同資訊交流啊、祈禱啊，或者守望住已經好好，即係因為所謂真係中國人嗰句同病相憐。大家知道嘅處境，一齊行。多謝俾個機會我去幫人啦。我驚你食嗰啲粉淋咧，我要另外烚咗先就大個拍成到。係嚟嘅時候先按落。如果唔係我一擺落去咧，一定係會淋嘅。呢個我驚你淋晒唔好食啊！係呢個亦都係為別人着想嘅，即係等你食感覺好啲。就係因為嗰個 timing 蝕章咁人嘅。冇錯，凍咗就唔好食。人生係講 timing 嘅呢個好，好，冇把握 timing，因為上深圳。好，多謝呢餐。唔係啊，好難得，好開心啊！我都係嗰句，我夠後面嘅。